講起收數佬呢，大家一定係諗，哇！呢啲江湖人物兇神惡煞、粗口爛舌、淋你紅油、搞你屋企人、捉你老婆去。唉，我都係唔敢講落去啊！嗱，今日呢，我呢個收數佬嘉賓呢個名叫黃老虎，名就已經夠晒殺氣噶啦。做咗收數佬呢，做咗廿幾年，江湖地位又唔使講啦。6尺高，粗眉大眼，係咪中咗9成先？唯一一樣嘢係咧，佢係基督徒嚟嘅，仲唔係中途轉機嗰隻，係做咗基督徒先至入行做收數嘅。所以咧，犯法嘅嘢全部唔做。咁你反而會覺得奇怪，究竟佢點收數呢？吓，唔通祈禱都收到數？每盤生意無論大小行業都有佢哋嘅經營理念。Two Point 每集邀請一個企業負責人，同我哋分享佢最引以為傲同最引以為鑑嘅營商 Two Point， 希望生意人可以互相提醒，做生意可以更加到位。今日同我哋分享到位 Two Point 嘅係 Ronald。喂 ，Hello， 你好，喂，歡迎你啦，嚟到呢個我哋節目咧，即係到位營商 Two Point， 同我哋分享下你嘅營商心得啦。咁啊 ，Ronald 姓傅嘅係咪？咁所以咧叫 Ronald 夫，我哋叫做黃老虎咁樣，個名就已經好有殺氣啦。咁你嘅樣都好有殺氣嘅，即係其實有少少哇，龍虎門 feel 嘅，即係粗眉大眼嗰啲，好 man 嘅，好 man 嘅，咁好 musculous 嘅，咁而且佢做個行業咧，仲好傳奇性咁，就係做收數嘅。喂，講講先，你成日講你係做合法收數嘅，究竟係啲咩嚟 ？OK， 咁不如就用合法收數先解釋下我嘅定義啦。咁合法收數咧，我哋咧有3樣嘅數，我哋係唔會追嘅。第一樣賭債，我哋唔會追賭債嘅。係第二就亦都唔會幫大耳窿追數嘅。OK， 係啦。第三，我哋唔會追騙案嘅。OK， 騙案咧就應該去揾警察，就唔應該揾收數嘅。係，因為呢啲係犯法嘅嘢，非法嘅嘢嘅。係 OK， 咁所以其實咧，即係我哋簡單講啦，我哋最主要做商業數。商業壞帳，咁譬如即係有單有據啊，有證明啊，咁有啲朋友問啊，咁私人數追唔追啊？咁樣，咁私人數咧，其實我要聽古仔嘅，因為其實咧我哋唔係咩數都接嘅，我係負責去過濾晒整個故事，了解清楚。如果我覺得有疑點，我一定要問清問楚。我係覺得自己過到關。因為我哋啲師傅去前線做嘢咧，咁佢都面對風險噶嘛，咁我係要守好個把關個位令到嗰單數係真係真真實實呈現咗出嚟。咁因為咧，其實好多咧啲債主啦，其實佢係好主觀去講佢件事情出嚟，佢係加埋有自己嘅判斷。我要將啲嘢過濾晒，我要攞事實去到將個事實去呈現翻出嚟，俾我哋啲同事去做嘢咯。OK。所以你多數都係啲商業嗰啲都未必係債咧，即係可能純粹係可能未俾錢啊，或者周轉唔嚟。通常你係做嗰啲嘢，咁通常你個 approach 係點啊？即係如果我咁諗嘅時候，就即係唔係淋紅油啦，即係唔係捉咗佢老婆仔女，你唔俾錢我就唔知點咁樣嗰啲，即係唔係嗰啲嚟㗎，係咪？係咁，當然非法嘢我哋唔做嘅，因為頭先咧，即係我分享下啦，我做咗呢行20年。20年唔係一個少嘅時間嚟嘅，係咁20年其實代表咗好多嘢嘅。如果非法做啲犯法，做啲根本上黑白兩道都唔容許嘅事情嘅話咧，我都唔會喺呢一行做咗20年啦，亦都唔會係喺即係大眾面前願意去公開我自己，去同人分享，去講自己，去出鏡，去俾人睇啦。20年亦都代表着就幫到人收到數，亦都冇乜手尾。咁其實背後都代表咗好多嘢噶啦。喂，但係所以其實個 approach 係點咧？即係其實當假定我而家爭人錢啦，咁你嚟同我傾偈嘅時候，你係
喂，Andrew Chin，你好還錢喎，你爭人錢喎咁樣，因為其實係你會用個 approach 係，喂 Andrew Chin，其實你爭人錢喎，有冇嘢傾下？即係你哋會點樣？即係所謂合法收數嘅時候，其實我 assume 你又唔會用啲好激進嘅方法啦。咁如果唔係嘅時候，究竟你好聲好氣同我講嘅時候，其實我會唔會還錢俾嗰個我個債主㗎？明白嗱嗱呢度咧，我要澄清一樣嘢先。喺呢個行業裏邊咧，要做好呢個行業咧，有兩個條件。第一個條件要揾到生意，揾到單翻嚟，係有揾到單翻嚟先。另外有條件就係要收到錢。呢個兩個條件，呢兩個條件係兩班人去做嘅。哦，OK，我係負責揾生意嗰個。OK。咁咧呢個咧就唔係我嘅專長嚟嘅，所以咧即係好抱歉啦，你頭先所問嘅問題咧，就一唔係我嘅部門啦，所以咧我哋係唔可以代表去答嘅。OK。係啦，咁第一個我都好肯定話俾你聽，我哋嘅部門嘅拍檔啊、同事啊，佢哋非常之專業，佢哋係唔會做啲犯法嘅嘢嘅。係嚇，但一個過程當中係要令到欠債人有壓力。咁要做有壓力嘅嘢，咁其實亦都唔做犯法嘅嘢。咁呢個就係中間呢個喺呢個地帶裏邊去做嘢啦。喂，咁雖然你唔係啫，你都知噶嘛。但係有啲乜嘢係會令到你會有壓力？咦，我都係還錢啦咁樣啊。OK，咁我打個比喻啊，好簡單嘅啫。打個比喻，Andrew 你驚唔驚曱甴㗎？我就麻麻地嘅，我 OK 嘅，我唔係好驚嘅啫。咁你屋企人驚唔驚曱甴啊？咁啊，梗係驚啦，雞飛狗走啦。係啦，咁其實咧有陣時壓力唔係嚟自本人嘅，係嚟自周邊嘅人嘅。咁只要你唔想令到周邊嘅人有麻煩、擔心，咁你就要企出嚟要面對噶啦。OK。咦，哇！你乜都冇講過，但係我好有 picture 啲。OK，收到。嗰個壓力去俾，即係啲壓力就其實未必需要好暴力嘅，其實係一啲即係咯，即係俾到一啲無形嘅壓力就已經 OK 啦。OK，收到呢樣嘢。好，喂，我都知道有好多秘密就唔講啦，係咪？咁但係我又想知道，你頭先話你係負責揾生意嗰個係咪？冇錯。無端端點解會開始去做呢一樣咁嘅嘢嘅咧？即係點解無端端失驚無神啊？我不如入行走去揾人問你，咦，你有冇人爭你錢啊？我幫你追啊，咁樣點解會做一樣咁嘅嘢嘅？好正啊 ，Andrew 你問呢個問題非常之好。嗱，其實咧，冇人想特登我志願係做收數呢個行業嘅，我相信就係咁都係迫於無奈嘅原因咧就係我嗰陣時咧我未做收數呢行之前咧，我係做保安嘅。OK，做咗2年嘅保安。咁做保安之前咧就係做保險嘅。咁做保險咧，我就都帶住一個小小嘅團隊咁樣啦。咁但係不過咧就當其時嘅年青嘅自己啦，唔懂得點樣去管好啲理財啊各方面啦。咁所以咧就後尾咧就錯誤投資啦，咁引致到咧就要破產收場啦。咁破產完之後啦，咁其實就即係人生低谷啦，可以咁講，個自信心去到零咁滯啦。咁咧就正值嗰陣時係沙士更加係冇嘢可以做。咁咧就又要供樓啦，又要養仔女啦，咁樣。咁所以就乜都要做啦。嗰陣時所以就做咗2年嘅保安。咁喺嗰2年嘅保安裏邊咧，即係我就其實喺嗰段時間認識住啦。咁翻到神嘅身邊啦，咁樣。咁我一路祈禱啦，咁我話其實神啊，如果你俾我咧可以離開我呢個工作崗位去做一份工作，我可以翻到教會，我好願意去侍奉你，我願意去服侍你。
咁我就喺嗰個保安嘅工作裏邊咧，因為保安係用時間去換錢嘅。係放假咧，其實就基本上有得開工都唔放假噶啦。咁同 OK，埋咧係12個鐘頭當間，咁基本係上就係翻工、放工、瞓覺，翻工、放工、瞓覺，基本上冇任何教會生活可言噶啦。係咁就第一個就好有幸啦，即係神咧亦都聽我嘅祈禱啦。咁就有個中學同學有一次喺會展撞到我，佢就話：嗯咦，你做乜要做呢個工作啊？跟住嗯佢介紹咗我入呢個收數嘅行業。嗯咁我入呢個收數行業嘅時候咧，嗰陣時個心情仲係好弱嘅，覺得冇嗯信心嘅。嗯咁第一個就神俾個機會俾我啦，我可以跳咗出嚟，因為我可以禮拜六日返教會，嗯我有一個固定嘅時間工作。嗯咁結果咧喺個工作裏邊咧都好多挑戰啦。咁因為完全冇呢個經驗啦，亦都冇客底啦。其實零嗯嘅裏邊咧，我係每一個月都必須有固定嘅收入去應付我嘅生活支出、供樓等等嘅嘢。咁其實就頭1-2個月都好吃力。咁第一個咧，係真係神好聽禱告。我記得有一次咧，就係臨到節糧嘅最後一日，基本上我知道嚟緊個份量係應付唔到生活嘅。咁嗯第一個我係當日去即係祈禱情況下咧，喺臨收工之前嘅1個鐘，突然有個客標上嚟，嗯就同我即係可以完成一個合約，咁亦都俾咗前期一啲費用，咁我可以應嗯，付到我嘅生活。咁哇，好奇妙，好奇妙。咁係即係雖然我工作裏邊有好多人覺得，哇，好似唔係好榮耀到神喎咁樣樣。嗯咁我為此咧都不斷去到祈禱。咁但係覺得神咧亦都俾我睇到一樣嘢，就係神擺我喺唔同嘅崗位，喺聖經裏邊都有唔同嘅職業嘅背景嘅嗯人，嗯信神嘅人無分貴賤嘅喎。嗯嗯咁同埋咧，我喺個工作環境裏邊有機會去到傳福音，咁所以咧，我喺公嗯司裏邊咧，我就曾經搞過一啲叫做查經班，一啲午嗯間嘅聚會嘅小組。嗯咁及至咧就當然啦，一股熱誠去做咧，嗰個因為公司實在係流失嘅人數係實在太快啦，咁所以好快脆就執咗笠。咁當我亦都咧因為咁樣樣咧，我認識到另外一啲叫做工商基督徒協會嘅一個機構啦，咁咧就俾嗯我喺嗰度去服侍啦。咁依家咧我亦都喺呢個機構裏邊一路服侍啦，午間繼續去帶查經啦，每個禮拜都會有哇一個時，OK 間。 OK，咁同埋亦都係依家成為咗喺呢個會裏邊嘅其中一個骨幹啦。嗯。喂，OK，喂，聽到好多嘢，我逐樣嘢去問先。有一句嘢我都覺得好扎心嘅一樣嘢就係，大家都覺得哇收數啊，好粗魯啊，好咩，好咩嘅，即係總之就呢啲大家唔明嘅時候就會覺得呢樣嘢，我一路都喺度講緊啦，喂，咦，咁係咪要淋紅油㗎？咁係咪要捉我老婆仔女㗎？咁但係雖然你唔係，大家都有啲少少呢種感覺。跟住咧，頭先你講嗰樣嘢就係，喂，呢樣嘢榮耀唔到神。咁喺你個角度又點樣去睇呢樣嘢？嗱，首先我咧要做好自己嘅角色。係咁我角色就係我要理解清楚嗰單嘢係咪真係事實。係咁當然啦，我判斷會唔會有錯咧，我都唔知。第一個我就係覺得我要做嘅裏邊咧，我係做好我自己工作嘅身份要做嘅嘢。我亦都冇任何去即係叫做我係因為用幫人嘅態度啊嘛。咁我記得有一次咧，就係我幫個老人家，佢咧就唔肯見面嘅，因為我從佢嘅電話裏邊咧聽到把聲年紀都比較大嘅。喺荃灣咧有啲租務咧係冇辦法收到租，俾人去即係租霸啦，簡單講。咁佢俾人拖咗成接近100萬嘅租金嘅收益。咁其實你知老人家佢哋都係要靠嗰啲可能嚟維護生活啊嗰樣嘢噶嘛。咁我覺得哇，咁即係當其時咧，因為我係啱啱入行咧，我都唔係好知道點樣操作。咁結果咧，佢係好唔想見面，佢就係喺電話裏邊搞掂晒。無論簽單啊各方面啊，用 fax 啊嗰陣時用 fax 啦。
咁就 fetch 嚟 fetch 去啊咁樣樣，咁就同佢處理嗰單嘢。咁結果嗰單嘢咧係幫佢收唔到錢嘅，但係就幫佢請走咗個租客。OK，咁起碼都可以令到佢物業咧可以重新可以收翻百重再租啦。起啊，係咪？就係咯，首先，係啦，咁其實因為佢一個老人家，佢真係有啲人係專係蝦啲老人家嘅，咁我覺得喺呢個環境裏邊都叫伸張到正義嘅。問題就係你點樣睇係一件事情啦。當我而家自己做緊啲乜嘢，我自己去最清楚啦。咁啊，除此之外咧，我亦都幫我以前嘅保險嘅上司啦，咁啊幫佢成功收翻單數啦。嗰單數咧就係佢當年係10幾年前嘅數嚟㗎。咁去到佢10幾年後，佢仍然 keep 住將借條欠單，咁代表就心裏邊有條刺啦，係嘛？咁但我覺得佢係冇辦法去追嘅，因為咧所有啲資料已經過晒期啦，淨係得個身份證影印本，咁啊同埋嗰幾個字嘅一個欠單。咁結果個單數咧就幫到客成功收得到喎，咁啊收翻佢當然亦都係嗰單嘢，因為比較耐啊，都收唔足。當我發覺咧，個欠債人咧其實都想了咗呢件心事嘅，即係佢都想解決呢個問題嘅。咁當佢因為其實佢亦都冇個誘因去到主動揾翻個債主去還錢，或者可能已經失去咗聯絡。咁我哋幫佢完成咗呢個心願，如果解決咗呢個問題，佢亦都還到部分嘅錢。以佢當其時嘅能力，咁我呢個朋友亦都收翻到部分嘅錢，佢都好開心。即係呢啲叫做我形容啦，即係已經係當冇噶啦，都可以攞翻一啲，咁亦都叫解決咗問題。咁都係我覺得幫到人咯。所以你嗰個概念就係，其實你又唔係好睇嗰個職業係啲咩嚟嘅，係咪？即係反正就係第一係一個正當職業啦，第二就係你用一個抱住去幫人嘅心態。咁所以其實對於你嚟講就冇乜所謂，即係喂，當然啦，你去打劫舍，你真係去淋紅油咁，梗係榮耀唔到神啦。但係你如果唔係嘅時候，咁你又覺得呢樣嘢純粹係一個職業嚟嘅啫，係咪？咁我完全都同意。咁啊，不如我反而有另外一個問題，就跟住去問啦。頭先你講咧，你就係負責接單嘅，你有同事咧就負責係收數嘅。呢個咧喺我哋做 IT 嘅時候咧，成日都發生嘅就係我後邊啲同事咧，即係啲做 programming 嘅同事咧，成日指住我就話：自己大佬，你咩單都接翻嚟，咩你都話俾人聽得，咁寫嗰個唔係你，咁你做啊，不如咁樣，即係嚇乜？即係你會唔會有啲咁嘅情況啊？即係哇，你大佬黃老虎，你係要接單，接咗張單翻嚟，其實都收唔到嘅，即係好似頭先講，喂，我收唔到數嘅。咁對於收唔到數嚟講，其實公司就係我未必叫做一個損失啦，係咪？即係但係都要嘥人力物力要去做嘢咧。咁嘅時候，呢啲你又點樣去拿捏嘅咧？其實嗱，我又講呢個 case 俾你聽啦。好啊。咁喺我嘅職業嘅生涯裏邊咧，咁我就試過收最大一單數嘅。咁個單數咧就700幾萬數嘅，係工程數嚟嘅。咁啊，最後係成功收得到嘅，用咗2個零月就收得翻呢單數翻。哇，係啊，咁收呢單數咧，其實咧背後咧係幾重嘅 referral 嚟嘅。咁啊，第一重嘅 referral 咧就係咧，我幫一個咧油漆師傅咧就追1萬零蚊嘅人工錢。OK。咁咧，我哋好多同事咧，當其時啲同事就聽到啲金額咧，佢係唔會出去接㗎。係。冇咩，因為覺得太少啦，太細啦。咁我嘅心態又點樣咧？你當我乜都好啦，濫做又好咩都好，我就有你冇你接翻嚟先嘅。咁我接翻嚟之後咧，咁結果成功幫佢收到呢單數之後咧，佢就介紹佢嘅上家，佢個判頭俾我認識。咁結果咧，我就幫佢個判頭收咗幾單。30零萬、40零萬、5萬零萬，收我唔記得咗收好多單啊，有成5、6、7單咁上下啦。咁結果咧，有一次咧，臨過年之前咧，呢個判頭咧就介紹佢大判俾我認識。哇，OK，咁就搞掂咗呢單。就7位數字啦，係咪嗰啲？都係7位數字啦。咁我咧就即係其實我由始至終，我覺得一樣嘢就係咧，我唔係睇眼前嗰單數幾大，我係想盡量做好自己，搞掂咗呢單嘢之後。咁我覺得神會祝福我嘅，
即係我覺得係盡量做好自己，盡量去做，同埋咧我盡量咧就係將我可以理解清楚嗰個背後嗰件事實去呈現翻出嚟。咁所以咧，其實咧我自己都欣賞自己，我覺得自己做得好嘅地方就係咧，我唔理咁多。總唔知，當然嗰單數如果唔係事實，嗰單數唔應該接，我就唔會接啦。咁如果嗰單數有一絲希望，我都會盡量去試下幫唔幫到呢個人。咁當然啦，去後台我哋嘅師傅佢點樣做嘢，佢做幾多嘢，嗱呢個就唔係我控制範圍裏邊嘅。我控制範圍裏邊就係我盡量要做好我自己嘅本分，將個事實或者將裏邊啲蛛絲馬跡，盡量去呈現翻個事實出嚟，俾我哋啲行動組去行動。喂，我想問咧，嗱，我好同意㗎。首先我好同意嘅，即係咪你抱住一個幫人嘅心態？但係頭先咧，你都講咗一樣嘢，就係債主有自己嘅故事嘅。債主個故事通常佢都啱㗎啦，係咪？即係我講個故事，有人爭我錢，梗係我啱㗎啦，係咪？咁但係可能債仔都有佢另外一個故事，而你係聽唔到嘅。即係首先你接單嘅時候，你聽唔到先啦，係咪？有冇試過接完之後發覺，咦，原來被騙啦，即係被債主騙咗，即係佢講嘅嘢其實原來有出入嘅同呢個事實。咁 channel 出嚟，其實債仔先至係可能，我唔敢講係受害者嘅，即係不過佢都有佢個苦衷嘅，佢個苦衷又我唔知啊，即係可能情有可原，或者佢都需要人幫我咁樣。咁有冇類似呢啲咁嘅經歷㗎？相對好少嘅。嗱，當然啦，公説公有理，婆説婆有理，佢有佢嘅角度，係嘛？咁呢啲都係好正常，有聽到呢啲咁嘅情況嘅。咁最重要就係咧，大家要我哋另一個角色咧，其實就唔係話你俾單數我追，我就不惜一切唔理咁多，我就照追，唔會嘅。我哋係一個好似調解嘅角色嚟嘅。咁當如果另外一方佢有一啲嘅事實證明，咁我會問翻個債主，喂，究竟你點樣解答呢樣嘢？我好似中間好似猜波咁樣嘅，都要調解嘅，係啦。咁最後咧，其實咧，我哋都係以一個大家可以接受到條件去做嘢。咁當然，如果個債主係明顯佢係出蠱惑，佢唔係嗰單數根本冇嘅。佢虛構嘅，又或者可能咧，佢先係債主嚟嘅，惡人先告狀嘅。咁其實我喺接單嘅時候咧，我已經問得清清楚楚，同埋我會再三警告話俾你聽，我哋即係條款裏邊，我哋都會註明呢樣嘢㗎。如果你刻意作條數或者虛構一啲事實，令到我哋追訴嘅話，令到我哋有損失嘅話，我哋會保留追究權利嘅。嚇，咁呢個係令到保護翻大家咯。OK。係咯，如果唔係，其實都真係好難搞噶嘛，係咪？即係可能冤枉好人咁。即係我唔知，我估嗰個世界其實咧個世界去到錢嘅時候咧，其實就真係老豆同仔都冇個情講噶嘛，即係大家都見好多啦。咁即係所以呢啲點樣拿捏都好難。即係尤其是頭先你一路都講，其實你係一個都幾用一個基督徒嘅身份喺你個職場上面去做侍奉嘅時候，咁嗰樣嘢更加可能要小心啲去拿捏。即係如果唔係嘅時候，哇！真係一個唔覺意，真係喺做好人變咗做壞人，咁就弊家伙。我又想問啦，咁都係 base on嗰樣嘢啊！你頭先你講，喂，我好公開嘅，我話俾人聽我係收數嘅，但係同一時間你都好公開嘅，我係一個基督徒嚟嘅。有冇講牧者之類嘅先咧？有身邊有冇人其實佢同你講，以為其實呢啲職業係你做緊嘅嘢唔係好合乎啲愛嘅精神啊，之類嘅啲咁嘅嘢㗎？我又冇特別有呢一個嘅人有呢個。嗱，我又咁樣睇嘅，即係人哋點樣講係佢嘅決定啦。咁冇一個人係需要完全呢個世界接納晒、中意晒一個人嘅。咁我覺得我亦都唔需要去強求呢一啲咁嘅感覺咯。咁所以我覺得我哋活到呢個階段啦，其實我好知道自己做啲乜嘢，根本上唔需要點樣理人講嘢。OK， 所以你個信仰同你嘅職業其實係冇掙扎嘅。
我可唔可以咁樣 assume？依家冇掙扎，依家完全冇掙扎。初開始有掙扎，初初有掙扎，所以我嗰個掙扎係要咩？咪就係人哋點樣講咯。所以你即係自己都覺得即係好似做收數，好似係啲好惡死嘅嘢嚟嘅咁樣。其實我唔會覺得係好惡死，而係因為我係介意人點睇啫。咁到依家我就已經經過咁耐啦，咁我就重新去思考，亦都去不斷去祈禱嘅裏邊，我覺得我係明白神喺生命裏邊有我嘅計劃喺裏邊咯。OK，哇，咁都幾好喎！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其實都，當你自己揾到自己嘅照明，即係我哋成日都覺得啊，嗰樣嘢每一個行業都需要有啲人喺度噶啦，係咪？咁爭在就係如果換一個兇神惡煞嘅，真係攞刀劈嘅，咁不如換你落去啦，係咪？咁可能即係調和下嗰個世界，即係冇咁痛苦。OK，喂，咁其實有冇收過基督徒數啊？你咁嘅咁債仔係咪基督徒我唔知啦。係。咁啊，債主係咪我就會知嘅，因為同佢溝通啊、傾偈裏邊嘅時候，我哋都會都可能會了解多少少嘅。咁打一個你話有冇啲債主係基督徒？咁佢明顯就係佢想知道個債仔其實都係基督徒。咁啊問即係去到查詢咧咁樣樣，其實都有嘅。咁有陣時佢哋好多嘅。基督徒咧，佢就會糾纏咗喺度，好追唔追啊？咁呢啲好似唔好意思追啊，又或者可能覺得係啊，會唔會啊？真係有好多呢啲糾結㗎，好多呢啲糾纏，好多糾結㗎。我如果有糾結，我就覺得咁，不如你諗清楚啲先啦。啲糾結可能其實都真係唔好講啲弟兄姊妹呢個係你問我好疏離嘅糾結嚟嘅啫，即係啲做生意做咗幾十年嘅，即係出生入死嘅曾經，咁甚至係即係好頭先講父子嚟嘅，即係親戚嚟嘅，咁其實有人嚟揾你，喂，Ronald，我想追我老豆條數咁樣，其實你通常會點樣？你會點樣諗㗎？我會嗌諗清楚啲先咯。但係諗清楚啲嘅原因係咩咧？即係佢真係爭我錢，大佬，咁我咪追佢數咯。佢雖然我識咗佢30年，我由小學識到佢而家，一齊做生意做咗30年，但係佢而家爭我錢，我咪追佢咯。咁但係你通常叫佢諗清楚嘅原因，或者你背後諗緊啲乜嘢？因為我自己覺得一樣嘢嘅千祈唔好咧，去到一個位就係你交咗單俾我，跟住你就先至褪軚話唔好搞啦。呢個係仲差嘅一個情況。因為係牽涉到咧，唔係我接唔接啊，係牽涉到我公司有其他同事已經做緊嘢。即係我成日都形容一樣嘢，你千祈唔好人哋明明爬緊碗飯，你撳住唔俾人食。人哋做緊嘢，你突然間嗌唔好做係唔得㗎。你真係要諗清楚，你決定得揾得我哋做嘢就唔好縮沙。突然間就話，唔好停啦，唔好搞啦，點樣咁？咁啊好差，我覺得呢個好差嘅情況。咁所以我就要去諗清楚。咁通常咧就係咁樣樣嘅。我再三叮囑佢，佢都話要做嘅。咁呢個係佢嘅選擇啦。喂，我如果咁樣問，如果你咁樣答嘅時候，我就去問啦。咁其實通常係咪揾得你都預咗兩個關係就會有啲撕裂㗎啦？撕裂咧唔係一定㗎，係嗰個債仔肯唔肯負翻責任啫嘛。佢唔負責任，佢就選擇撕裂。如果肯負責任，我見過有好多去還完錢之後，同翻債主做好朋友㗎。呢個係佢嘅選擇嚟㗎。即係話其實都唔係真係一面倒嘅，即係可能我哋真係受電視薰陶得好緊要，電視電影嘅薰陶，即係追債就已經係哇，即係哭哭啼啼係咪？即係好似你講，喂，我身邊啲人又俾壓力我，跟住個社會又俾壓力我公司又真係我又唔係唔努力，只不過我真係生意一時周轉唔嚟，我突然間我點知 Donald Trump 會加關稅加到咁啫係咪？我真係執笠嘅喎，咁。
好似呢啲咁嘅位咁嘅時候，就真係會覺得啊，一債主上門係咪揾人上門更加冇彎轉？咁即係譬如呢啲咁嘅位啊，即係講起關稅又係啦，喂咁呢排啲關稅咁突然間就好多好大鑊啦，係咪？即係可能啲出口嗰啲真係全部死晒貨。咁呢啲位其實對於你嚟講，其實你哋有冇啲所謂旺季淡季咁樣嘅？嗱咁樣講啦，有好多人咧都會同我講過啊，呢段時間咧你嘅生意好好喎，嚇！係咪？你會唔會有呢個覺得㗎？哇！我突然係間講起就係、哇！咦，真係嗰啲做出口嗰啲真係做唔到嘅喎，係咪？係我啱啱最近咧，即係同我哋嘅會友都有傾過偈咧，就係話佢因為佢有單數揾我追嚇，咁第一個佢就同我講：喂，幫勞幫下手啦！真係收翻呢單數，即係佢依家好急用錢啊咁樣樣。咁我就好坦誠同佢講，我話咧醫生做手術，手術成功，嗯但係病人死咗，嗯呢個係好多時都會發生嘅。嗯喺十幾年前啦，我喺入呢行嘅時候咧，我係經常會收到一啲咧係我想象唔到嘅數嘅。哇！嗰單都收到嘅，有冇搞錯？點收㗎？哇！真係好叻，我覺得。到喺依家今時今日咧，係正正經經、正正常常以為收到都收唔到數嘅。嗯個環境唔同咗，個環境變化好大。咁所以其實咧，即係頭先你講起啊，點解會講到呢個話題咧？就係即係其實收唔到數咧，其實係預咗係都係有呢個諗法嘅，正常嘅。因為啲債主揾得我哋嘅，其實好多時咧單數咧，佢自己追好多次，追到爛晒，追唔到先揾我哋嘅。係啊。咁其實你諗下，佢都已經垂危㗎啦，或者甚至乎佢、即係我哋只可以死馬當活馬醫。同埋咧係啊，講起一樣嘢就係、你話我哋生意好，我只係講緊話我哋收單會比較多。但係一個我哋真正嘅利潤係嚟自要幫到客收到數啊嘛。我幫客收到數，我哋先有利潤噶嘛。如果幫客收唔到數，我哋收單多係冇用嘅。所以咧，依家嘅經濟咧係對我哋都係唔好嘅。但另外有一個更加唔好嘅，你知唔知係咩情況？唔知。就係經濟極之好嘅時候，對收數都係唔好嘅。因為經濟極之好嘅人嘅時候咧，係冇人會追數嘅。個個顧住揾錢，個個嘅錢 OK 係。個個啲股票升到4萬點、5萬點，冇人會追數嘅，因為啲錢太過易揾啦。同埋我哋啲收數師傅都走晒出去做其他嘢，都唔會入呢行做。我哋都好難揾人做嘢。係 OK。所以經濟大好都係好難追數嘅，好難揾單，好難揾單。但係不過咧揾到就容易收到錢嘅。咁當經濟好差嘅時候，好多單，嗰就收數困難。最好咧就係個經濟有高有低，有高有低嘅時候，大家仲有希望，仲諗到將來仲係可以繼續落去，咁先至有機會還錢嘅。咁所以經濟唔係好好，亦都唔係好差，喺中間嘅時候咧，對我哋呢個行業係最好嘅。好，咁你係咪喺行業裏邊其實就可以見到經濟嘅？即係你會唔會覺得你嗰行其實可以喺啲行業嘅寒暑表嚟嘅？經濟高低我又唔可以當係寒暑表咁當預警嘅。但係不過咧，我反而覺得咧，我做咗呢20年咧，我睇到行業嘅變化就真。因為咧以前咧香港係中國嘅窗口啦，咁所以咧有好多嘅貿易而衍生到嘅數，同埋啲海外買家中間嘅拗撬啊，種種嘅問題啊而衍生到嘅數。咁到近年咧係冇晒呢啲數。依家集中咧就係啲乜嘢咧？因為好多外資公司啊，可能佢自己會入去內地啊，就唔需要經過香港啊嘛。咁變咗咧就少咗呢啲trading 嘅嘢啦。同埋咧去到做到今時今日，仍然可以企得住，可以做到生意嘅，其實咧已經經歷咗好多風浪噶啦。咁所以佢唔會立亂賒數出去嘅。
咁所以啲數咧就少咗好多好多好多。依家咧以前咧啲數咧係五花八門咩都有嘅，依家咧就只係集中咗咧就係多數都係追租收樓、工程數、私人數或者啲股東糾紛，係離唔開呢扎嘢嘅啫。嗯，OK，喂，所謂五花八門有啲咩嘢係你覺得特別到我都諗都未諗過嘅，係啲乜嘢數你曾經收過嘅？真係好多嘅喎。講啲橋試過嚟聽下。其實呢有啲人試過幫律師追數咯。幫律師追數，律師唔係寫咗律師信就已經追到數嘅。因為嗰個律師咧就鹹濕吓，哦，跟住咧就俾咗一筆錢俾個女仔，吓咁咧就想個女仔要不道德的交易。OK，咁啊，第一個女仔收咗錢咧就去如黃河，吓係啦，咁樣，咁我就講到明就話，喂，呢啲數好難搞嘅喎。咁個律師係都話，無論如何我都要試一試咁樣。呢嚿奇形古怪啦，係啦。哦，喂，即係呢啲數都會揾到你嗰度嘅，即係佢我跟住另外一個問題就係佢點樣揾到你嘅咧？都係客介紹咯。即係你多數都係 referral 嘅，你唔會去開個 Facebook page 喺度講，咦，我哋可以幫人收數，你其實唔會做呢啲嘢嘅。我哋冇做呢啲嘢，咁所以全部都可能係 referral 嚟嘅。referral 最主要靠 referral，同埋我自己都之前咧，其實我入行嘅時候打咗好多 cold call 嘅。打 cold call 打到哇！以前就打 cold call 得，依家打 cold call 冇用噶啦，即係我一聽到電話即刻收線噶啦。依家係唔聽電話噶嘛，咁冇用噶，即係個時代唔同咗啊！我以前打 cold call 咧，俾目標咧，自己一就要打50個。係啊。咁打去咩？即係打去啲公司度問，咦，你有冇人爭你錢啊？想唔想幫你追數咁樣？咁樣就死梗啦！即係我哋係有啲技巧去打嘅。OK，冇啱嘅。喂，但係即係咁，所以即係真係靜落嘅啫。如果唔係嘅時候，其實即係或者係真係要靠 referral 嘅。如果唔係，其實都好難揾嘅，真係係咪？即係有人爭我錢，我應該揾咩？我咪揾律師咯，即係咪俾封信佢咯，去少下錢債咯，去告佢咯。但係即係好似你講乖嗰啲就找錢啦，係咪？唔乖嗰啲就真係理你噶啦嘛，係咪？咁但係我又唔知佢點樣揾你，咁點算咧？咁其實點樣令到人哋知道可以去揾到你咧？我哋喺網站都有賣下廣告嘅。咁係啦，咁同埋我自己都會喺啲商會裏邊啦，去多啲同人去見面啦。咁呢個都係俾自己賣下廣告嘅時間啦。OK，所以都係啲人傳人嘅方法去做生意喎。係，冇錯。因為始終有信任先至可以有第二步嘅。咁你見都未見過，其實冇乜信任感可言咧。咁其實難搞好多嘅。好，喂，講咗都好多嘢啊，去到節目主題先，我哋咧叫做到位營商 2 point 嘛，每一個次咧就訪問嘅時候咧，就會問下受訪者，咦，你喺你個營商裏邊有啲乜嘢最引以為傲，同有啲咩最引以為尷㗎咁樣？咁啊，首先問下你，有啲乜嘢喺你營商裏邊，你覺得有啲乜嘢你覺得最引以為傲嘅？正如頭先我講嘅 case 啦，即係我係。對每一個客，我都會盡力去做好自己，咁從而當中亦都因為多層嘅 referral 底下啦，咁又可以做到一單最大嘅數，我呢個滿足感都好大嘅，即係可以俾我聯繫到嗰個客，咁嗰個客就即係當然亦都好直白嘅就係。有一個滿足感就係嚟自於一個本身同我係完全陌生嘅人，佢要信任我，俾單數俾我追。其實就算追唔到都好，我覺得已經有個成功感喺度，係令到對方信任。呢個都係我繼續喺度做，即係或者喺呢行嘅裏邊，我覺得呢個滿足感都係幾大，令到對方對我嘅信任，得到對方嘅信任。但係你用乜嘢方法去令到對方信任你咧？其實又倒翻轉頭問。即係除咗我知道我知道有人話俾我聽
黃老夫識收數嘅，咁所以我去揾佢，所以我就會信佢，因為其實我坐低嘅時候，你會有一啲技巧令到我Ronald 喺度幫緊我嘅，佢唔係喺度純粹係揾生意。咁你有冇數要追啊？要親身要實驗一次先到。睇一睇你會唔會對我有信任先。其實呢個講笑啫。我諗實際一樣嘢啦。係對方佢覺得自己好明白自己嘅處境，同埋佢要做啲乜嘢，去到令到單數可以有機會收到錢。佢嘅過程好清晰明白自己嚟緊會面對乜嘢，從而當中佢呢個信心就係咁樣去建立翻嚟。我中間會講清楚俾你聽，佢可能會發生啲乜嘢，點樣去應對每個情況，我都令到佢想像到嘅，我都講晒俾你聽。咁佢就會對我建立信心咯。OK，即係專業啦，係咪？佢個情緒或者佢個所謂 emotional 啲嘅嘢，其實你會唔會去 take care 噶？即係要佢有心理準備，要佢預咗可能個朋友會離去佢，或者支持佢嗰啲咩嘢？咁其實你會唔會做埋呢啲嘢？一定要做嘅咯，呢啲係一定要做嘅基本嘢嚟嘅。基本嘢，OK，基本嘢㗎，即係唔好嘅嘢要講晒㗎。哇！即係好似 counselor 咁樣，即係其實都唔單淨係去接生意，即係你其實真係要做輔導啊嘛，係咪？即係因為佢可能真係有好多情況，佢冇諗過咁嘛，大佬即係唔係好多人有做債主嘅經驗，咁啊即係突然間要去追數嘅時候，其實大家諗唔到咁多噶嘛，係咪？即係純粹就係哇，我有人爭我錢喎，大佬，我真係想追翻條數喎，大佬，我好似頭先講，我等錢使喎咁樣，咁。可能後邊仲有好多嘢，咁其實你係會，你除咗好專業嘅介紹俾佢聽之外，其實你都要安撫佢，令到佢有晒心理準備嚟緊會發生啲咩事。係啊，必須要㗎。我想問，通常一個會談啊，通常你要花幾多時間？即係你唔係淨係聽個故事就算啦，你都要講翻一堆嘢俾佢聽。嗱，首先咧，你頭先講咧，可能要搞佢啲情緒啊、舒緩啊嗰樣嘢，其實呢啲唔多嘅，呢啲唔多嘅，咁當然一定要心理建設啊，話俾你聽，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好有趣啊，就係揾得我哋嘅就好似心目中諗住一定幫佢收得到噶啦，即係一定搞得掂嘅，哇，講到單數好容易追嘅，咁我每次一聽到呢啲咧。我心裏邊咁易追，你點？喂，所有客都係咁嘅，即係我哋都係一樣嘅，即係喂嗰啲好嘢好容易寫嘅啫嘛，咁即係佢又唔識寫 program 嘅，就係話咧嗰啲好容易寫，所有客都係覺得佢叫人做嘢嘅時候就好容易做。係啊，咁係咯，咁所以就我哋一路去到行嘅時候啦，咁我覺得。要講清楚俾你聽啦，咁令到佢有心理準備啦。咁其實件事情大家都會舒服好多啦。同埋咧，一定要講清楚俾你聽，有定心理準備咧。收錢係有得收就要收，千祈唔好諗住要收足晒。因為呢啲係即係我講緊損失已經喺度噶啦。呢家係你要減少損失，唔係要收足數，唔好話要賺錢，唔好諗，唔好咁。天真啊！我淨係咁樣講，你一定係要諗就係你應該係減少損失為原則，就唔係要收足晒，仲要賺錢，唔好諗呢啲。OK， 好奇一個問題，債主通常上嚟揾你嘅時候，其實通常佢嘅態度係點樣咧？死狗咁樣，唉，我俾人爭錢啊，真係好辛苦啊！你唔知點解會咁樣嘅，因為其實哇，我啊〜俾人爭錢啊！我好嬲啊！我追佢數，即係究竟嗰個係好有氣焰地去上嚟揾你嘅，因為其實通常都好沮喪咁樣上嚟揾你嘅。兩樣都有啊，真係。比例咧？比例咧就可能同依家周遭嘅環境有關，氣焰嘅就少咗好多啦。係有氣焰嘅少咗好多，即係反而係好
好渠咁樣上嚟，唉，我俾人爭錢，係啊，黃老虎可唔可以幫我追下佢咁樣？即係真係咁樣喎。係真係個世界唔同咗啊！即係債主反而仲頹過債仔債佬，即係債仔成日話我憑實力問你借噶嘛，係咪？所以債主就真係要靠另外一啲有實力嘅人幫佢追，真係大件事。好明，喂，我講完啲引以為傲嘅嘢啊，即係至於另外一方面啊，咁樣引以為鑑嘅嘢，咁其實你又如果我問你有啲乜嘢引以為鑑啊，你會點答我？咁有一啲我都覺得係，當然嗱，冇人敢講話自己係完美嘅嚇。當然，咁我覺得引以為鑑嘅就係因為有陣時咧，我哋嗰個實際上嗰單嘢咧，我哋唔係做一批貨，我係有晒 schedule，有晒時間，幾時起貨，你俾到材料我，唔係噶嘛。因為我哋係做追數咧，係冇時間性可言㗎。有啲數咧係可以快則咧1-2個禮拜收到錢，有啲可能半年後先開始收錢，有啲可能直情係收唔到啊。咁嗰個客人咧，往往咧佢個預期咧就會有個落差喺裏邊。係。咁佢落差裏邊，咁自不然要問我㗎啦。咁當問我，其實有陣時，因為我角色咧係做一個橋梁嚟嘅啫。咁因為有好多信息咧，啲師傅做啲乜嘢，佢點樣行動，佢都唔會同我去講得好清楚嘅。咁所以咧，中間咧，我係對我哋嘅同事100%信任啦。咁打一個，我就中間呢個係有個位咧，就會有啲叫做滿足唔到客人佢嘅求知欲。咁我呢個位咧係我要處理得好啲嘅。咁我覺得咧仲係學習緊嘅，因為呢個係即係等於 customer service，即係其實好多時都有好多唔同嘅客人有唔同嘅要求、唔同嘅問題，我點樣可以令到滿足到佢咧？其實係滿足唔到嘅，因為收唔到錢啊嘛。收到錢就滿足到佢，收唔到錢係滿足唔到嘅。咁所以咧，呢個係引以為鑑，就我點樣去 sense 到對方可能係真係可能要多啲後期嘅，反而呢啲嘅解釋翻個案清楚俾你聽啊。喺我可以講到嘅內容當中，去到處理得到啊。咁特別有啲 case 就真係可能佢預期就係、哇，點解2個月都冇聲冇氣？其實2個月都未收錢係好正常㗎，咁樣講。咁喂，但我都想問喎，咁有冇限時咧？我個債仔話：喂，好啦，我還啦，攤開10年還啦。咁其實你哋會接受啊？因為其實你哋會點樣幫個債主去 set 一個期限？或者係都要 set 俾你哋自己㗎，係咪？即係你幫佢打10年工咩？咁2個月太快啫，咁1年會唔會太長？我哋通常嘅委託期就係180日。哦，係咩？OK。180日收唔到咁就放棄㗎啦，就完啦。就呢個 case 完咗，係啊。咁180日還晒，還到3成嘅啫。咁其實你哋都就咁就係嗰3成嘅啫。即係之後佢嗰7成真係還晒咁先計。其實同你哋又冇關嘅啦，已經。如果佢中間還緊錢，我哋會追到尾咯。我講180日就係假設180日1毫子都收唔到，咁就完咗件事咯。OK。咁但係我好似頭先我債仔話：喂，好啊，我分10年還。咁你哋會真係講緊喂過百萬數，分開10年還，其實每年都要還10萬㗎，係咪咁？其實都唔係一件好少嘅數啊。咁你哋會接受啊？要話喂唔得，我係一定要2年之內還晒。咁其實你哋通常會點樣幫個債主拿捏嗰啲時間㗎？嗱，呢個就係一個好嘅溝通啦，要同個債主有一個共識，大家都係接受到嘅條件。咁同樣地啦，因為可能當然個債主如果話唔得，我一定要一炮過要收。咁第一個要明白就係我哋要話翻俾個債主聽，個債仔我哋睇到佢嘅情況係點樣樣。咁務求其實就係最終都係要即係令到件事情可以收得到錢啦。因為講句好白嘅話嘅，咁如果即係佢逼死佢，或者逼到埋去，佢最後
最後佢真係做唔到，咁結果1毫子都收唔到，都係冇好處噶噃。咁中間點樣去到掌握到呢啲嘅資訊咧？咁樣樣我哋唔係淨係追咯，我哋都要掌握多啲資訊，俾到個客人知道，咁大家有一個好嘅溝通，令到對方明白佢嘅處境係點樣樣。咁當然啦，如果有陣時我覺得話唔係喎，我睇到嗰個欠債人係絕對有能力嘅，我亦都要。即係千祈都唔好令到個債主去太過心軟，因為有陣時咧個債仔可能用盡唔同嘅説話，令到個債主就覺得，唉，收順啲啦咁樣樣。喂，明明可以收縮嘅喎，點解要收順啲啊？即係我哋又會同佢去到平衡唔同嘅平衡個情況。喂，你咁多年嘅經驗裏邊，其實最長嘅一單 case 歷時幾耐？哇，3年幾啊！3年幾 OK。分期啊！即係你就幫佢3年幾不斷去幫佢去收數噶啦，就真係係啦，冇錯。哦，OK。喂，好啊，喂，其實都傾咗好多啲唔同嘅嘢。喂，其實我都幾 admire 嘅，即係其實我覺得幾神奇一樣嘢就係一個收數嘅擺信仰都幾前啊，即係你都幾大聲啊！即係我用呢個字，用幾大聲去話俾人聽。喺你個信仰歷程裏邊，即係究竟上帝點樣帶你去做呢個行業，而你又唔覺得呢個行業有啲咩問題啊？係咪？即係都係做緊一樣榮耀神嘅嘢咁樣。咁所以其實我都覺得呢個都係我想象唔到嘅。咁都幾特別嘅一個經歷嚟嘅，都聽到一啲幾特別嘅嘢。咁當然希望，我都覺得每一個行業都需要有上帝嘅用人啦，係咪？咁點解收數唔需要咧？係咪？咁收數都需要有一啲愛嘅。咁我都今日都feel 到原來喺每一個行業裏邊都真係有一啲唔同嘅愛係需要喺裏邊嘅。咁亦都多謝你喺呢個行業裏散播我啦。咁呢啲都係一啲好緊要嘅嘢。臨放你走之前啦，我每一次都會問我哋嘅嘉賓，咦如果我問你喺你嘅營商裏邊一個座右銘嘅時候，你會有冇啲乜嘢可以同我哋分享啊？座右銘就我或者咁樣講啦，我每次咧我都會同自己講，問自己點解呢個客要信任你，俾單嘢俾你追？點解佢唔揾第二個係要揾你咧？我唔相信佢冇機會有其他人啦，佢可能都會有唔同嘅人去接觸佢啊、聯繫啊，或者佢身邊有朋友介紹啦。咁當我成日都會問，點解佢揾我咧？而唔揾第二個咧？咁我覺得呢個就過程當中就提醒住自己不斷去進步啦。OK。你進步嘅意思係乜嘢啊？即係喺你個行業裏邊。佢嘅需要啦，對方想知道嘅嘢啦，我點樣去清楚？因為有陣時咧，好多時一啲客人咧，佢都唔知道佢要處理啲咩問題，因為佢可能係啲情緒嘅問題，可能佢裏邊嘅掙扎，佢裏邊好多嘢。我點樣可以有效地將對方將呢啲嘅所有呢啲嘅難阻住佢落決定嘅嘢，去同佢溝通清楚，讓佢明白，而最後佢下定決心，又對我有信心，去到俾單嘢俾我做。咁我就所以喺中間呢個過程當中，都會問自己點解佢會信我呢？我有冇啲嘢可以再表達清楚呢？又或者我點樣可以喺呢個過程當中可以預見到或者睇到佢冇表達出嚟而佢裏邊嘅問題呢？我點樣解到佢深層嘅嘢，從而令佢放心去俾單嘢俾我去搞？我覺得呢個都係即係咯，不斷去思考嘅一個問題。OK。其實今日我聽到嘅真係原來收數比我哋想象中複雜好多嘅。即係當初我真係由頭到尾，即係我未識你之前，即係我就諗住，咪就係暴力咯，咪就係淋紅油咯，咪就係咩半夜
咩賭波子咯，即係類似嗰啲咁嘅嘢係咪？咁即係總之就係騷擾，令到你咧不厭其煩，令到你咧即係跟住喊打喊殺咁樣。咁但係原來收數有好多藝術嘅，即係要了解人嘅需要啦，要喺兩邊嘅需要啦，要保持一個關係啦，要有愛心啦，要有幫人。哇，其實呢啲完全係可能我哋之前冇想象過咁。當你仲話做咗20年就係，咦仲諗緊，咦我有啲乜嘢可以再進步啲嘅時候，我就更加覺得原來每一個行業其實都可能真係有一啲嘢係外行人係唔知道嘅，即係我哋只係可能一面倒嘅嘢。咁你就話到俾我哋聽，原來一個我哋俾電視電影分到誤解咗嘅一個行業，原來有咁多裏邊嘅嘢，其實我哋係唔知嘅咁樣。咁啊，所以即係每一樣嘢都要了解多啲啊。咁啊，同一時間咧，即係喺你個行業裏邊，原來都有一啲引以為傲同引以為鑑嘅嘢嘅。咁啊，營商都係有唔同嘅，都係有特別嘅。咁啊，喂，咁都真係多謝你啊！即係啲時間即係揾你都好倉促啦，咁啊冇乜準備，但係我又覺得冇乜準備就係最真心地去分享嘅一樣嘢。咁啊特別係即係我估你可以喺度用信仰角度分享嘅時候，咁呢樣嘢對於我嚟講亦都係好特別嘅，即係我都聽得係好舒服啊！因為原來有啲人將信仰擺喺個工作上邊擺得咁重，咁啊呢個係件好事。係咯，咁我都係講嗰樣嘢，多謝你啦，多謝你嘅時間啦。咁啊，有機會又再揾你傾下偈，即係過咗呢一個呢個關稅問題之後，睇下個世界變成點嘅時候，又可能再同你傾下偈先。係啊，好多謝你啊，俾個機會俾我啦，去到分享，同埋我覺得你都帶領住我你問嘅問題啦，都令我反思翻。其實咧，好多問題咧，我哋都係即係都係好多嘅中間會經歷好多糾結啊，好多思考啊，點解會問住自己？咁等我其實你重新整理翻咧，我對呢個行業嘅底層嘅諗法咧，其實我要多謝你嚇，因為呢啲係一個好好嘅記錄，因為你帶領住我去整理翻成件事情，我覺得好好，多謝你。喂，大家好嘛，互相多謝，互相多謝。好啊，喂，今日多謝你啦個時間，咁啊時間差唔多，我哋下次再傾啦。好啊 ，thank you。OK。今一集就嚟到呢度啦。想知道今日嘉賓公司嘅資料呢，我已經放咗喺 podcast 嘅介紹裏邊。如果想聽多啲公司嘅到位營商 True Point， 記住 follow True Point 嘅 podcast。又如果你知道一啲企業故事，覺得需要有多啲人知道，請你喺 True Point 嘅 Facebook 或者 IG PM 我會試下同呢啲企業傾偈嘅。咁今日係咁先，下個星期四再見。